住呢邊，你太愛呢副啤牌啦。好啦，各位啤牌咧有幾多張啊？52張啦。你以為容易啊？我唔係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你要背嗰個花式，你要背嗰個數字，你仲要背埋嗰個公仔，即係有3樣嘢你要背，同埋要即時背喎。咁啊，Brian 係。我介紹下你，你想我介紹你定你自己介紹自己？你介紹。阿 Brian 初嚟咧係一位非常之冇自信嘅好爸爸嚟嘅，佢都係為咗個小朋友係嘛？為咗小朋友，我唔得你一齊學，咁啊頭耷耷嘅，兩個都係頭耷耷咁入嚟。依家咧可以成功啦。點解咧？因為咧張老師發功嘛，咁啊鼓勵佢考記憶大師啊，鼓勵佢比賽，咁啊。唔使1年時間，佢已經考到咧香港嘅10級，即係天花板級別嘅認證記憶大師，係全大灣區嘅第1名。哇！係咪啊？係咪啊？然後又唔小心啊帶佢去比賽，我話你去北京大學啦，去清華大學跟住我嚟啦。咁好彩佢都聽話嘅，因為我想幫佢，因為天花板你已經到頂啦嘛，帶佢出去比賽，睇下成個世界。咁又一個唔小心咧。我哋喺舊年年底係咪北京清華啊嘛，咁啊一個唔小心攞到5個獎項，如何啊？10個咧，我哋成個團隊4大天王攞到總共16個國際獎項。哇！今年繼續嚇，代表香港啊！好啦，呢度啤牌。有冇同我幫下手洗牌？阿 Jenny 幫手洗牌，下次幫手記好唔好？幫手洗，30，洗完俾翻我。係4個字嘅，知唔知邊4個字啊？就叫愛不釋手啊！因為大部分人係記唔到啤牌㗎嘛，係嘛？但係我哋記到嘅，咁我洗多2嘢啦。有冇信心啊？以前我問佢，你知唔知以前我同班人溝通，我係真係要發功咧，發100倍功力，佢太冇自信啦。即係由一個完全冇自信，要激勵到喺天花板咁樣嘅成功咧，係絕對有冇難度啊？梗係有啦！張老師成功咗喎。好嘢！同埋咧，可以。開始企喺呢邊記啦。我哋記嘢嘅時間咧，如果呢邊有人打麻雀，嗰邊人開電視，後邊有人喺度講嘢啦，左邊又睇緊電影啦，我哋記唔記到㗎？係記唔到㗎喎，因為太多干擾啦。有冇道理啊，各位？所以我俾多啲干擾啊！你唔好睇住佢啊！你唔知佢點記嘅，你睇住張老師。你望住佢點記，你點知佢點記啊？係咪？係。冇反應。你哋想學多啲嘢定學少啲嘢？嚇，想學多啲嘅舉手。係咪真㗎？咁啊坐到今晚10點㗎咯喎。哇！唔使錢啊！張老師每小時出場費3萬大元嚇，每小時補翻3萬元好唔好啊？我收個徒弟仔都唔係好貴啫，18萬8、38萬8啫，不過跟我一世嚇，佢哋都好願意嘅。阿元啦，係嘛？成為張老師嘅弟子啦，仲有阿俊龍啦，佢哋改寫命運啦嚇，做緊老闆啦，全部已經做緊老闆啦。OK， 好。咁啊，班人記緊啦，我哋唔理佢啦。咁就一陣間會示範啦。好啦，呢條36計，各位你最熟嘅係邊計啊？36計。就記憶法幫我，如果咪真係搞住到出嚟。你企度，唔好遮住個舞台，大家睇到啲字嚇。好啦，仲有冇邊個未上嚟啊？副聲。你背唔背到呢個？好，咁咧就我哋盡快咧用最難嘅去考佢哋，好唔好啊？就係我哋用抽問啦。抽問只有記憶法先做到，你死記硬背，我當你死記背晒佢，但係你做唔到抽問。
同唔同意啊各位？嗯你做唔到抽問㗎嗯？OK，如果佢有100計咧，你點做抽問啊？好啦，我哋開始，好幾多號？聽我，你哋聽我，幾多號？問邊個？唔明點問啊？我示範啦，11。李代桃姜。啱嘅，俾掌聲。哇！就係咁問啦。23。袁家強公。啱。30。巴克為掌聲。呢邊。26。主，子修白華。掌聲。李代桃姜。哇！最後一個呢邊。27。假設不變。犀利嚇！女中豪傑嚇。好啦，唔夠難，唔夠難，再難啲，越難越好。就我哋講個詞，你哋講個詞語好嘛？你講個詞語得唔得啊？明啊？我示範俾你睇好唔好？咁睇住嚟讀喎，唔好讀錯啊！好，我示範下先。苦肉計第幾？ 34。啱，掌聲大聲，冇力鼓啊！勵係啦。好到你哋啦，睇住嚟讀啦。聲東擊西，聲東擊西，啱啊！調虎離山，調虎離山，快！呢邊，美人計，釜底抽薪，釜底抽薪，嚇？19，最後一個，暗度陳倉，哇！好，掌聲，夠啦！你估佢哋有冇背晒啊？有，係一定背晒，如果咪做唔到抽問嘅噃。只有記憶係乜嘢啊？上堂。而家咧有人背咗本書出嚟，就問佢點記。其實你要一步上去嗰度咧係有困難，你一定要好似行樓級咁樣行上去。你如果問我講，你係唔會明我想問白一個簡單嘅問題咧，當佢哋記呢樣嘢嘅時候咧，佢首先個中文底係好好噶。唔使，等我唔識嗰個字啊！問人咯，講咯，問 AI 咯，幾多嘢有啊？我24嗰個真係唔識嗰個。 Quick，係啦，冇錯。嗱，第一我哋可以查字典，如果冇字典就可以問老師，就係好簡單嘅問題。係啊，我想問下你哋記幾耐先記得到15分鐘。 15分鐘，你用咗幾耐？用張老師方法，基本上咁樣就得㗎啦。 10分鐘，10日定10分鐘啊？ 10分鐘咋10分鐘，都你咧？慢啦一樣即係幾多啊？ 10分鐘啦。 10分鐘，梅蓮咧15分鐘。 ？15分鐘，Brian 咧？專係阻下你啊嚇！你知唔知記下嘢人問嘢咧？有陣時我做緊工作嗰陣，突然之間有一紮電話啦，跟住又唔知邊個叫我啦，我就會去咗第二度，係咪啊？但係呢塊係唔會嘅。我想問一個問題。又問明白佢個意思。得，上堂咧。問得好好。如果你唔明白嘅話咧，都可以背到，但係你背嘅時間你會有追求嘅，你明唔明啊？啊，我都係明下好啲，你就會有追求，你會自己去提升，知唔知啊？唔可能你背完之後唔追求啊！我未見過，即係等於我做呢行咁樣，我對自己都有追求嘅，我一定要進步，每一場我一定要進步，一樣嘅，明白嘛？都問得好好，你有咩問啊？我想問下你位女士，你學記憶法學咗幾耐？我又係一樣學咗幾耐，逐個答。你跟呢個我姓張㗎，我姓張㗎。問呢個張大師。張老師得啦。你學咗幾耐？我03年開始讀到依家啦。哇，學咗3年9月。 23年喎。 23年9月啊，講錯。 23年嘅9月。我未23年㗎嚇，你後生㗎咋？個人佢話03年。有啲人讀咗成世都未必背到啊，即係學到俊龍啊。咧， 8年啦。都好我以為識咗你短啫嘛。半年添，時間過得太快啦。我哋要多啲見面下。
由瘦魚仔變肥仔，肥仔。係啊係啊，睇住佢哋快高長大。阿元咧23年，2年幾啦係嘛？差。阿梅蓮咧4年啊！哇，40年，哇有咁嘅成績我哋叫做好好啊40年嘅朋友嚇。係啊，有咁嘅就係今成績好好。日約定，滿唔滿意啊答案？滿意啊，多謝你哋。每人分享30秒，嗱30秒啊，計住時點，邊一個先啊？30秒啊，每年，企呢度講啊，呢度舞台。3秒，我 over 啊，計時。大家好，我叫梅蓮。咁我其實喺幾年前咧，都好似大家一樣坐喺度。其實因為之前咧，我已經去到一個丟三漏四，乜嘢都唔記得，成日都要俾個孫笑嫲你冇記性，出門有冇帶乜帶物，去櫃員機撳錢唔記得攞錢，咁就走人啦。所以會影響一個人嘅心態啊，冇自信啦。狀況越嚟越差啦，身體健康都會走下坡㗎嚇。咁喺一個偶然機會之下咧，就上咗老師嘅呢個大家一樣咁。哇！原來記憶有得學㗎，哇！即刻衝上嚟報名，我有得救啦。咁就係由咁樣開始，初都進步係好慢嘅嚇。咁但係咧，我記住老師嗰一句，唔得都要得，你只要堅持繼續落去，聽話照做，唔得都會得。係我嘅座右銘，所以今日有自信可以企出嚟同大家分享。我亦係一個 LMM 大師，亦都係導師之一。多謝大家，多謝老師。太好啦！我計時啊，而家。我係阿源。咁啊，我自問咧記憶力咧，其實未學記憶之前又話係咪好咧，又唔算好，亦都唔係算差。不過咧，其實喺接觸呢個記憶學嗰陣時咧，其實個腦係個腦咧就成日惡㗎，有時就唔得醒目啊。係啊！就係咁啊！就因為接觸阿張老師嘅記憶學之後，其實初頭學下記憶，咁啊練下個腦記憶，就個記憶又好咗，但係就係同時間咧個腦咧佢漸漸因為用得腦多啦，咁啊漸漸個腦咧開始活躍咗啦，咁啊個人咧就會醒目啲啦，係咁多啦。你要翻嚟學我演說班啊嚇！嗯，係啊。嗰啲啊，計時。各位同學大家好，喂，俾啲反應下好喎。應該係講話咁多位未瞓咗覺嘅話，應該聽到我講乜嘢噶咯。好啦，見到大家笑緊嘅，又開始講下我嘅故事啦喎。我喺未認識張老師之前嚟講話咧，因為我細個時間出咗一個意外，令到我頭部流咗成支力多咁多血啦。結果嚟講話就係傷咗我嘅左腦。左腦係負責咩㗎？文字、邏輯、語言等等嘅東西。因為傷咗左腦嘅關係，所以嚟講話我嗰段時間係完全講唔到一句完整嘅説話，寫一句完整嘅文字都未必可能實現到喎。不過幸好有陣時嚟講話，人嚟講話就係話，如果要逆天改命嘅，就一定要諗辦法點樣處理呢個問題啦。因為呢個問題已經困擾咗成30幾年㗎咯喎，當時嚟講啊。所以嚟講話咧，用睇書也好，或者跟其他導師學習也好，唔好意思，佢哋解決唔到我嘅問題。結果有一日，我就好似你哋咁樣，好似今日咁樣上呢個講座、呢個課堂，認識咗眼前嘅張楚君老師。經過去1年半載嘅悉心栽培訓之下，令到我本身嘅邏輯思維嚟講話，相對嚟講比之前係好咗好多。如果唔信嘅話，你望下我而家講嘢，係咪好似一個正常人咁咧？好，正常都唔正常咁嘅樣。由於我本身嚟講話咧，就曾經淋過雨嘅小朋友咧講話咧，第日都會願意成為一個為小朋友撐傘嘅大人，所以結果我成為咗呢度嘅記憶老師。好啦，喺呢個時候嚟講話咧，我要趁個機會多謝我嘅恩師張楚君老師。其實嚟講話，佢係我師傅嚟㗎。多謝師傅。哇！大家好，我叫阿文，咁我都係嗰時初都係啲記性都
咁啊，同埋都好似大家咁，啲記性都開始有啲係嘛？咁啊，跟住就好慶幸就03年9月就報咗張獎芬老師嗰個記憶班。咁就喺呢段係自從記憶班之後，跟住再即係自己都會繼續都會去用啲方法啦，去記下嘢啦。因為以前咧我唔中意記嘢，我好怕記嘢。你叫我記嘢我記，叫我諗嘢我黑頭。大家咁話。依家就唔係啦，依家都係中意咧主動咧揾啲嘢嚟記啦。咁即係都諗下呢樣點樣記，嗰樣點樣記咧。咁變咗一個腦筋都好啲咯，係嘛？多謝大家。咁阿文咧都係俾我挖掘出嚟，佢真係好唔中意記嘢嘅，由唔中意記嘢變成記到嘢，變成記憶大師，變成記憶導師，變成記憶研究家。現在咧佢寫緊一套課堂。我話你寫到100集，我有大獎俾你。佢已經寫到70幾集啦。哇！有冇改變啊，各位？90幾？哇！人係咪要激發㗎，各位？係啊！你同意嘅舉手。要唔要教練啊？你同意嘅請舉手。要唔要努力啊？要唔要聽話？要。同意嘅請舉手。你哋嘅教練喺邊度？喺你前邊，係咪好開心啊？係研究家各位，唔止係導師，佢已經係研究師，已經開發咗佢呢一方面嘅潛能嘅本事嘅本領嚟嘅。咁啊，我話你做佢初講嘢㗎，通常嘅你唔好啦，你都係唔得㗎啦嘛。係啊，我唔聽我屋企人講嘅錯，所以我都係同自己講，我一定得，係嘛？佢哋都得嚇。我個目標唔係培養佢哋得，張老師目標我要培養我嘅學生全部超越自己，超越我自己。我覺得咁樣我先叫成功嘅老師。你同意嘅又係俾啲掌聲啦。我覺得佢哋好多方面都超越咗張老師啦，好嘛？咁咧就阿 Brian，抽問係最難嘅，成副背咧要慢慢攆啊咁樣。你想點啊？成副先啦。嚇？逐步成副先啦。成副啊？想成副嘅舉手。係咪真係背到嘅？得幾個成副？抽問算啦。哦，抽問。阿 P 企上嚟。你太大聲啦，所以要揸住支咪。OK， 咁咧就呢度我哋抽2張啦，好唔好啊？中間抽問係最困難，即係舉個例子評。嗱，我今日冇睇有咩嘛嚇，我抽1張先，我抽呢張。咁阿 Brian 就要同我講前面同埋後邊嗰張，明唔明我意思啊？我抽呢張係乜嘢？你講出嚟啊！梅花二。係啦，我就抽咗梅花二。請你講下梅花二嘅後邊先，講咗後邊先。後邊先啦。呢個後邊，前邊係。梅花二後面係維線二啦。前邊咧？前面係階磚二。哇！上升熱啲喎。有冇同學想幫手抽1張？你哋抽啦。唔係嗌你記我咁驚啊嚇！抽一張唔使罰嘅。唔係嗌你記喎。唔使罰嘅嚇。邊張？唔好抽出嚟啊！抽出嚟我唔知你去咗邊。呢張好呢張，你話俾佢聽係乜嘢嚟嘅？雙字順班。唔係嗌你背喎，你唔使咁放鬆啲下，唔使背。好，階磚二嘅前邊。階磚二啊！階磚二。前面係紅心積。後邊。後面梅花二。哇！我問你問題啊，如果你順背，你背唔背到啊？背到。倒背你背唔背到啊？我應該都得嘅。咧只有81張，咁啊春秋時代嘅，咁啊道經有40張啦，德經有好似41張，咁裏邊咧就有5344個字度，佢有幾個版本，是但一個版本都差唔多嘅。
咁啊抽問啦，因為你要佢背晒，背到今晚都未完。冇得走啊！係啦，係啦，抽問係最難嘅，因為佢有用記憶法嘛。咁我哋就前邊嗰50張好勁㗎啦嚇，嗰度都幾千字嘅。咁啊，我哋抽2段好唔好啊？好，50張，第幾張？呢邊揾個同學講，第幾張？後邊嘅同學。第4張係咪？等陣啊，等陣，我話開始先開始，未得啊！我要打開俾大家睇。等陣啊，你哋睇唔到，行前嚟睇得㗎啦。你回憶一下先。第4係嘛？等陣，好，大聲啲開始。道沖而用之或不然，淵兮似萬物之中，錯其象解其分，和其光同其神，三兮似或隨然不知誰，不知誰之子上帝之先。哇！哇！呢個勁啲喎，呢個真係。張老師都係第一次聽嗰班人背下，我第一次聽佢背，我唔知佢得唔得㗎。好，第1章至到第50章，呢邊同學第幾？你想聽？38係嘛？好，未得啊！我要去到個版先啊。睇先。第8操作呢度，等陣。38，等陣啊。得啦，應該。等陣啊！哇係，睇唔睇到啊？你哋睇到啊嘛？我放大啲啊，放大啲。點放大啲啊？夠大啦啩？再大啲啊！點大？我 highlight 佢，唔使 highlight 啦。我指住你哋行上嚟啦，後邊嘅同學，你想睇就行上嚟。等陣，幫我放大少少，38。你知唔知咧？阿巴人係唔會緊張啊，我比佢仲要緊張啊！好，預備回憶咗未啊？唔使回憶咁犀利。好啦，開始。上德不德是以無德，下德不失上德不德是以有德，下德不失德是以無德。上德無為而無以為，下德無為而有以為。上德唔係上人為之而無以為，上義為之而有以為，上禮為之而莫之應，則養備而迎之。失道而後唔係，故失道而後德，失德而後仁，失仁而後義，失義而後禮。夫禮者，忠信之薄而斷之首；前識者，道之華，萬餘之始。是以大丈夫是以大丈夫住其厚，不居其薄；住其實，不居其華。故去彼推前。哇！犀利喎！挑戰佢哋，挑戰啲國家。犀利！刪咗佢，收啦。表達到今晚啊！好，請上台。最後鼓勵一下大家就得啦。我之前都係問我上呢個班之前，我之前情況咁樣啦，同埋冇乜自信啦。咁學完之後，我覺得因為成日張老師成日逼我訓練啦，咁就個腦真係轉得快咗啲嘅。平時可能翻工啊、做嘢啊，好似都睇到啊，啲冇做錯咁多嘢咯。同埋我覺得學到最大改變，可能就係覺得做任何嘢都有方法咯。特別係好似背嘢咁啦，例如好似咁就平時如果冇方法，應該背唔到啦。咁就會慢慢做任何嘢都會諗多幾步先去做。又例如可能平時教個女讀書啊，以前就淨係識得鬧佢咯，咁而家就會慢慢諗多啲唔同方法，可能諗啲遊戲同佢玩啊咁樣幫佢手。你坐呢下，佢隻眼你太乖啦，所以我一定要請你食飯嚇。你背晒先，因為背咗大部分嚇，就幫你成為天才。
你想唔想好啊啊？？想啊！我想做，你想我就舉手，想就舉手。唔係天堂，我哋都有辦法㗎嚇。最緊要係呢樣嘢啊嘛。 OK，咁睇下。嘉遠咧講普通話的好嘛？廣東話都可以，普通話都可以。你想講廣東話定普通話？都行啊！哇，好犀利佢喎！啱啱學冇耐嘅咋嚇。你站這裡，啊站這裡，站這裡。好，有沒有信心？有，加油啊！大聲一點可以嗎？我哋要俾啲鼓勵嘅掌聲小朋友，佢都未夠㗎，好細個㗎咋。雖然佢就嚟高過我嚇。拿着，聲音大一點可以嗎？哦，不用很快。不用很快，不需要，你快他們都。追唔切，我調翻轉，追唔切。這多少位？這130對。開始。哇，都好叻㗎啦！唉，我一排都背唔到啊！好叻啊！還好，可以啊！還有很多是嘛？佢背咗好多啊！好，半個鐘，佢就學識嘅，即係半個鐘啊！分享30秒，孩子的進步。好媽媽。其實我們是5月份才跟張老師學習的，就是也是通過這個記憶課程，發現孩子的記憶力會比較，就是通過學習會學得比較快。包括他這次學這個其實是今天中午之前才背好的。哇，好犀利咯！他就是短時間內去背。其實張老師之前有跟我講，但是他那段時間在考試，所以一直沒有去那個，所以他是從昨天晚上我跟張老師說背到100個。然後中午就背到160這樣子，所以他是短時間內，邊玩邊背這樣子，完了就是比較貪玩這樣子。就是包括他這次期末考啊，就是因為他學校是全英文的，以前英文剛過來不是很好，所以這次期末考呢，他的數學、英文就考到班級第7名，哦，進步得好快啊！哇，哦，對，謝謝。獎品，阿梅蓮影相，我部機咧。